先知今日係第一堂課，所以我哋第一次做呢，我哋盡量係做簡單啲嘅嘢，就係我哋做呼氣吸氣嘅動作。每一次我哋做呼氣吸氣呢，我哋都要注意幾時用力就幾時呼氣。譬如話呢個動作叫做 squat 呢，就企起身嘅時候係用力，所以我哋用力嘅時候，我哋就呼氣，吸氣，呼氣。點解我哋咁講求呢啲呼氣吸氣嘅嘢呢？因為 exercise 就等於 dealing with air， 係啦。你有冇睇到我哋運動嗰時，我哋心跳好快，我哋係咪 dealing with air？ 係我哋多啲 inhale， 多啲 oxygen，OK？所以我哋要 dealing with the air， 因為我哋心臟需要 to carry the blood stream。到一開始嘅時候啊，我哋做嘅係呼氣吸氣，每一 set 我哋叫做 reps 啦，我哋叫做 repetitions 啦，複數每一次做嘅動作。我哋會做8到12次，為一 set， 可以口入口出或者係口入鼻出。氣入鼻出，口入鼻出會好啲，因為口入嘅時候我哋吸多啲氣啊嘛。就好似我跑步嘅人士，即係跑步都係用口入口出或者口入鼻出都得。我哋嘅心跳超過70%以上咧，開始叫做運動嘅cardio， 我哋就需要多啲氧氣咯。嗰陣時你鼻入鼻出就唔足夠噶啦，會喘噶啦。基本上第一堂課我哋會generally 教你我哋3個部分：上半身、核心同埋下半身要做嘅嘢。上半身嘅嘢咧就係手頭膊頭嘅嘢，而 core 咧就係點樣去令到你嘅 core firm， 即係唔容易跌親。因為你知道啦，一跌親就會好多壽命。而下半身咧就係行路嘅腳。單腳，所以我哋又叫做 single leg action， 專係做單腳嘅嘢。點解要單腳呢？因為 balancing 啦。第二，比你嘅腳更加強大，因為我哋慣性用咗2隻腳行路。我哋做緊 exercise 呢，我哋係要用單腳，所以會令到個腳開始會比較大嘅唔係。而家做嘅係腳嘅部分，所以我哋做嘅係 lunges， 就好似以前人哋射箭，要射高，要射低，隻腳會打開，前腳膝頭蓋。要冚住你個腳趾 ，align with your toes, and then your leg backward and goes up like this, and then your hand put at the center。多謝你啦，亦慢慢嚟。企起身嘅時候，你係咪做單腳咧？就 lunges 都係用緊單腳 ，yes。Good。我哋腳如果喺下邊有喐動嘅話，最好唔好啦。我哋叫做 station 啦，即係 fix 一個位置。